係馬 Sir， 歡迎大家咧嚟到擇醫對話。今日我哋好榮幸咧能夠請到咧李玉成中醫師嚟到當中咧，同大家去做一啲中醫方面嘅分享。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一日養生談。大家都知啦，一年之計咧就在於春，一日之計咧就在於晨。咁究竟咧，當我哋起咗身之後，應該點樣去做可以養到生咧？咁，我想李醫師同我哋做啲分享。通常講現今嘅社會啦，通常6至7點起身㗎啦。咁起身就通常做啲乜嘢咧？一起身就唔好起身住，因為好容易咧啲血向下腳走咧，你就會頭暈㗎啦。所以起身嗰陣時之前咧，最好係搓肚，逆時針搓到25下，咁然後你好起身，等你個身體啲血出翻嚟，咁你就唔會頭暈啦。咁起身就會做啲乜嘢啊？梗係辦大事啦，去通便。因為我哋話身體一通，百病無蹤，所以盡量令你自己清空咗，咁你就好啲噶啦。如果想清空快啲咧，就飲一杯暖嘅水，而刺激個腸胃可以順利排便咯。我有一個問題啊，就係聽到嘅就係有啲朋友啊，佢哋作大便，但係又屙唔到，咁啊點搞咧？嗱，咁啊通常係老人家個腸嘅蠕動力係比人慢嘅，係嘛？咁如果係熱氣嗰啲咧，就好似話齋，可以晏晝2點零鐘食個火龍果，要食白色喎。因為點解食白色咧？白色嗰隻，白色係入肺同入大腸嘅，所以就令到你通便啦。刷牙洗面啦，咁啊記住一樣嘢，我哋係用凍水洗面嘅，越凍就越好嘅，可以防止皺紋啦，同埋防止冷親嘅。咁仲有一樣嘢，好多人刷牙用咩水刷嘅咧？通常都係用凍水、水喉水，但係呢樣嘢會令到你牙肉萎縮嘅，所以盡量用暖水去刷牙，咁就防止你啲牙唔會長咗咯。咁啊跟住起咗身之後做啲乜嘢咧？7點至9點啊行緊晨時咯喎，梗係要食早餐啦。咩時間最好啊？最好嘅食早餐都係7點零8點嗰段時間，即係嗰個時間。呢個 range 啦。咁啊點解呢樣嘢咧？你最容易吸收好嘅營養，咁咪好啲啊。咁啊如果要食中式嘅咧，通常食小米粥啦，加隻蛋啦。除咗食粥咧，有時我哋趕翻工，即係都冇時間去煲粥。咁有冇其他嘅早餐係可以對身體又有益嘅？現今嘅香港人都係要快、靚、正，咖啡、麵包，但係希望各位加隻蛋咯，啱唔啱先啊？因為飲咖啡有咩好啊？咖啡原來係可以通經絡、去傷風、防止老人痴呆。仲有一樣嘢，食雞蛋我奉勸就唔好去外邊啲餐廳食烚蛋。我出邊啲蛋唔會為你嚟烚嘅，一定烚定嘅。咁啊變咗你打開隻蛋，你會發覺蛋白同蛋白中間有一陣好厚嘅綠色嘅嘢，呢啲就令你嘅身體非常高膽固醇嘅嘢嚟㗎，所以盡量唔好做咯。寧願食炒蛋，飲紅茶啦，紅茶係提供你腦細胞嘅營養嘅。咁有啲咩運動？譬如返工前或者早餐前，我哋都希望抽啲時間做啲運動。啱啊！我啱啱進入就係9點至11點呢段時間啦。呢個就行脾經嘅。咁啊出現咩問題啦？脾主四肢，脾主肌肉，係要喐動嘅。最好做下八段錦啦。八段錦。平甩弓啦，即係甩手弓，即係個揈手嘅啫嘅。跟住有一樣嘢，翻工邊有時間做啊？希望各位就做一樣嘢，就係找地功啦。咩找地？用腳趾行路嗰陣時按落個地下度。但係咧，我奉勸一樣嘢，如果你有高血壓嘅咧，就唔好，因為佢會提升你個血壓。所以避免呢樣嘢咯，就唔係個個人都做得嘅。後生嘅更就可以做得冇問題。我哋今日好開心，即係好感恩。阿李醫師咧好忙嘅，咁百忙中咧抽時間咧同我哋做一個好好嘅養生嘅分享，衷心多謝李醫師。我都多謝你哋邀請我嚟。咁啊，大家記得啦，要俾個 like 我哋，亦都咧希望咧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多謝大家。